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烏烏。今日嚟咗一道外脆內嫩、酸甜可口嘅咕嚕肉。整個肉之前呢，就先嚟分享一個萬能糖醋汁嘅做法啦。先攞個檸檬嚟切成片，我呢個係無籽嘅檸檬。假如你個檸檬有核嘅話呢，就先將啲核整走佢，唔係嘅話會有啲苦味嘅。攞隻羹壓一壓佢，等佢一陣間煲嘅時候會容易啲出味。之前做過一個酸梅鴨呢，好多粉絲問我咩係酸梅啊，其實就係呢一種啦。今次呢，我呢度需要2個，將佢整爛佢。其實糖醋汁嘅做法流傳住好多唔同嘅配方，烏自己呢都試過好多種唔同嘅調配。咁今日分享嘅就係烏自己覺得好唔錯嘅一個配比，俾大家嚟參考下啦。糖呢，我就用片糖同埋冰糖2種，片糖會稍微用多啲。除咗屏幕上呢啲材料同埋啱啱準備好嘅檸檬、酸梅，仲有最後一樣山楂。假如買唔到嘅話呢，可以用零食嘅嗰種山楂片嚟代替都 OK 噶。熬呢個糖醋汁係可以唔使加水嘅，唔加水嘅話個味道更加醇厚，而且保存更加唔容易變質。假如你熬得少嘅話，都可以適當加一啲啲嘅水，但加嘅水呢，大概就係熬半個鐘所蒸發嘅水量，咁就 OK 啦。將啱啱準備好嘅所有材料都放入個煲入邊，仲有最好避免用金屬煲去熬喎。啲檸檬片先唔好放住，因為驚熬得耐可能會有少少苦味。先中大火熬20分鐘左右。然之後再放入個檸檬片，再熬15分鐘。咁而家個糖醋汁就熬得差唔多啦，可以見到雖然一啲色素都冇放，但係個顏色已經好靚啦。經過熬煮嘅糖醋汁呢，會比煮餸嗰陣時即時調配嘅嗰啲會更加味道醇厚，亦都唔會有確喉嘅嗰種酸味。假如中意呢啲糖醋菜式嘅話，不妨就花啲時間熬多啲備喺度。咁下次仲可以做糖醋魚、生炒排骨呢啲菜式，係咪諗下都流口水呢？我留咗一部分嘅糖醋汁出嚟做咕嚕肉，剩低嘅就裝瓶啦。整呢個咕嚕肉，有啲人會中意用梅頭肉，但係我自己個人呢，就更加中意用五花肉。揀啲瘦啲嘅五花肉嚟做，個口感特別好。塊豬皮就唔要啦，然之後切成小方塊，大概係咁樣嘅大細就 OK 啦。老婆攝牙罅咩？整多啲啦！你個人呢，食咁多，肥死你啊！好啦，而家啲肉切好晒啦。就嚟俾個底味佢先啦，鹽同糖都係一啲啲，大概半個茶匙啦，仲有少少胡椒粉，再攞啲雞蛋液嚟撈上去，然之後加啲乾嘅生粉攪勻佢，攪到佢呢好似咁樣嘅成糊狀嘅狀態，咁就可以先放一邊備用啦。配料方面呢，主要嘅就梗係菠蘿啦。我買咗呢種切好晒嘅可以即食嘅，超級方便啊！連個大細都係我想要嘅大細啊！另外仲有一啲要嚟配色嘅菜椒啦，紅綠燈上齊就啱啱好啦，全部切成細細塊備用啦。而家終於要嚟準備炸肉啦，個鑊入邊先放啲油加熱，啲油加熱嘅時間，我哋就喺隔籬同啲肉上粉。啲肉呢，一定要喺炸之前先去上粉，假如提早上好粉嘅話，肉入邊嘅水分就會滲出嚟嘅，咁樣就肯定炸得唔靚啦。個咕嚕肉上粉仲要有呢個捻佢嘅呢一步啊，等個粉可以黏得更加好，亦都可以幫個肉索下形。哦，係啦，我用嘅係鷹粟粉。而家肉就上好晒粉啦，咁個油溫都燒到差唔多去到目標嘅170度啦。一粒一粒咁樣慢慢放落去炸，放落去之後頭1分鐘先唔好喐佢，等佢定下形先。然之後將個火關到最細，又或者直接可以熄咗個火佢啦。
用浸炸嘅方式等佢慢慢咁樣炸5分鐘，咁樣炸出嚟嘅肉入邊先會更加嫩，炸到好似咁樣金黃色飄晒起身。咁而家第一次就炸得差唔多啦，一陣仲要翻炸嘅，先將佢撈起身。而家開大火，將啲油溫升到70%，亦即係200度左右啦。再將啱先啲肉放落去翻炸一次，用高溫去翻炸呢，可以逼出之前多餘嘅嗰啲油分，啲水分亦都進一步收乾，咁樣外邊先會更加嘅酥脆噶嘛。就咁聽下佢哋碰撞嘅嗰啲沙沙聲，應該都已經感覺到佢哋好酥脆啩。接落嚟嘅步驟都好關鍵，因為假如做唔好嘅話呢，呢個酥脆就廢晒武功噶啦。先熱鑊放少少油，將啲彩椒打爆佢，然之後倒啱啱熬好咗嗰啲糖醋汁，個量唔使多嘅，啱啱好夠包住啲肉就 OK 啦。再勾少少嘅生粉芡，等個汁變得更加濃稠。個汁一定要先推到佢好濃稠，先可以再落啲肉。假如個糖醋汁啲水分太多嘅話呢，啲肉一放落去就會軟晒噶啦。呢個都係做咕嚕肉嘅關鍵之一嚟嘅。另外一個關鍵呢，就係要熄咗火先再將啲肉倒入去，要幾秒鐘之後快速咁樣將佢撈均勻。呢個亦都係保持咕嚕肉酥脆嘅最後嘅一個關鍵點啊！嚟啦，酸甜開胃、外脆內嫩嘅菠蘿咕嚕肉做好啦！各位白飯記得煮多啲啊！中意烏今日分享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啊！仲有要訂閱我頻道喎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！